咁多嘢講，我而家落車喎，我唔想因為碰撞而係會繼續向前行。我而家繼要落車續向前，行，我就會撞。我而家要你開門，我落車啊，阿哥。你攞個呢時間嚟做好清楚，落車道門會打爛道門。我深深感受到個被困嘅男乘客冇講粗口，已經作出極大嘅忍讓㗎啦。呢個係英國嘅巴士站，我冇理由因為係咁樣嘅情況俾你落車，係咪先？你冇講錯，但要全車人陪你就講唔通喎。星期四晚7點幾，有架去青衣長青村嘅41號九巴喺彌敦道建豐保險大廈外上埋站，見到慢線有架去屯門良景嘅58X 九巴上落緊客，於是抽頭諗住吸埋慢線，點知架58X 又突然俾油，雙方就敵不動我不動鬥起槓啦。後面再有架60X 想喺快線過，點知唔夠位，於是就三巴鼎立，切斷咗彌敦道北行，同後面啲車攬炒，癱瘓咗超過半粒鐘，堅持要等九巴督察嚟調停啊！當時喺架41號上面嘅何小姐話，58X 嘅女車長行過嚟，指埋佢哋嘅車嘅男車長啊，冇撞到嘅根本就，跟住三個喺度鬥氣，咁啊霸住條路，又唔係個個都拉鞋霸住喺度，你又唔肯喐，我又唔肯喐，即係好似細路仔嗌交咁樣。而坐喺後面啲車無辜賠失嘅 David 話，3個車長因為私人恩怨影響到咁多市民，希望九巴嚴正處理啊。九巴回應話仲調查緊，如果有車長違規會紀律處分啊。